3月4日，聖伯多祿嘉華 Saint Peter of Kava 係巴里加多主教。聖伯多祿係義大利人，係聖阿弗略嘅侄仔。聖阿弗略喺嘉華呢笪地方創立咗一座修院。呢個修院嘅第2任院長就係聖良。聖伯多祿就喺聖良院長任內入修院修道。佢愛好度幽靜嘅生活，熱心敬主。當時克里尼修院嘅名聲傳遍歐洲各國，於是聖伯多祿就獲修院當局嘅批准，准許佢去法國入克里尼修院。伯多祿入克里尼修院嘅時候，呢個院嘅一啲修士就表示，佢應先受訓，先至可以正式取錄。但院長聖許格慧眼識英雄，對修士佢哋就咁講啦：伯多祿雖然好年輕，但係佢嘅聖德已達成熟嘅境地。聖許格嘅見解係完全正確嘅。伯多祿喺克里尼修院嘅操行冇幾耐，就得到同院嘅修士一致讚揚。6年之後，聖許格殉羅馬大副祭喜德明嘅請求，就派咗伯多祿前往羅馬。大副祭喜德明就係將來嘅額我略教宗7世嘅。伯多祿曾經一度擔任巴里加多主教，其後因為佢愛好清靜，就辭職退隱嘉華修院。嘉華修院院長聖良因年老力衰，就特定指派伯多祿繼任。全院修士亦一致贊成，共推伯多祿為院長。伯多祿將克里尼嘅會規放喺嘉華修院推行，但係一啲修士就嫌呢個新會規太過嚴啦，於是就向舊院長聖良申訴。伯多祿就自動辭去院長嘅職務，靜悄悄咁隱退。冇幾耐，聖良就勸修士叫佢哋邀請伯多祿再度出山，重掌院務。最後，伯多祿就慨然接受。過去反對佢嘅修士痛改前非，亦都欣然服從伯多祿嘅領導，院內嘅事務完全按照克里尼會規辦理。
自伯多祿就任嘉華院長之後，院務日趨發達，啲修士人數一日比一日增多，院舍就不敷應用啦。於是就增建新嘅院舍，並添建聖堂一間。呢一座聖堂係由教宗吳爾班諾二世親自嚟主持祝聖典禮。吳爾班諾二世原是克里尼會會士，與伯多祿係同門兄弟，兩人本來就係莫逆之交。吳爾班諾見到伯多祿傾談得好開心，好似家人一樣。伯多祿喺1123年逝世。